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立兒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車路。今日我哋有朋友去參加手機中心嘅聯誼小組，呢個小組好有意義㗎，我參加咗好耐㗎啦，簡直係回憶嚟多，所以今日同大家去體驗下。OK， 做事不如遲啦，依家開始要嘅 One Day with Me。Hi， 我嚟到手機中心啦。今日我哋仲有幾位朋友仔整盆栽，整好咗俾街坊。大家介紹呢幾位朋友俾你哋聽先。呢位就係薛敏，呢位就係美蓮。你好。Hello， 碧霞。Hello， 子琪。呢位就係葵蘭，呢位就係迪欣。Hello， 迪欣。Hello， May， 你好啊，May。我第一次參與藝小組，我好緊張。哦，係啊。唔使驚，有我哋喺度教你整，一定成功。子琪，你攞石仔放落下邊咧，呢個又攞石仔放落下邊，啱啦。哇，花好靚啊！梗係啦，我有信心整㗎。老實講，我一直都冇信心，但係自己學唔到。不過古人教我要相信自己，正所謂人生充滿希望。我成功咗啦，做得好好。得好，講得好，立兒，我同你亦的一樣，參加成藝小組，長大咗，種到花俾老人家、小朋友，令佢哋好開心，我用自己力量祝福其他人，好有信心咁，好有信心咁，我覺得好靚啦，好靚啦！做好啦！我哋都係。我哋嘅盆栽係咪好靚呢？如果大家想要嘅話，喺 comment 話俾我知，我送俾盆栽俾你㗎。咁嘅條片拍到呢度，大家記住 CLS 3部曲，同埋撳住嗰鐘仔講先睇，仲要幫埋佢有一支，我同你分享好多嘅事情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